我哋大家今日就可以坐喺呢度啊。雖然唔係，當然即係唔係好舒服啊，又落雨，咁啊呢度喺室外。咁但係我哋可以咁做，係嘛？但係如果換住喺個商場入邊，有冇可能咁啊？大家諗下，一定冇可能㗎。個商場有個管理公司嘅，你喺個商場入邊，你想影相啊，都有人嚟干涉你㗎。啊，呢個好簡單、好顯淺嘅道理啊。但係我哋今日咧，我哋就雖然知道啊，即係話即係唔係話乜嘢嘅，即係可以好舒適或者冚好冷氣啊，又係露天，但係我哋都可以聚埋一齊。啊！我哋都可以喺度咧，講下一啲咧，我哋同我哋生活好有密切嘅嘢。呢個好大分別就係我呢條街道，呢條街咧係四通八達，呢條街咧係24小時都開放，係嘛？除非咧係政府宣布戒嚴，啊！如果唔係話咧，我哋隨時都可以喺街度行，係嘛？呢啲係我哋嘅權利。但係咁咧，而咧呢度呢啲所謂舊區嘅鋪頭，全部都係街鋪，全部都係向住條街，係公開，係一個嘅公開嘅空間，係嘛？呢間鋪頭佢想幾時開始營業，佢想幾時咧係閂門，佢自己決定晒啊！但係你換住一個商場咧，就完全唔同啦。最簡單就話佢商場係中央冷氣嘅，啊，咁咧佢如果佢嗰個商場個管理公司，如果佢嘅政策就係逢星期日佢就唔開中央冷氣，咁你啲鋪頭係星期日你一定要閂門，你唔可以開門，係嘛？即係話咧，你一個而家我哋呢啲咁嘅街鋪轉做一個商場之後咧，啲小商戶咧就全部咧要跟住呢個嘅嗰間管理公司啊。通常個管理公司咧就係嗰個嘅大業主，即係嗰個發展商啊，某啲即係一啲嘅附屬公司嚟嘅。啲街鋪變成商場之後咧，呢啲嘅小商戶咧全部咧要受呢個嘅咁嘅管理公司佢好多嘅規章限制。咁如果即係大家都知係，如果有睇報紙，你就知道領匯㗎啦如果啲管理公司再升格變成領匯咧，就仲得人驚淨係話要加租。呢度大家睇下呢度有好多鋪頭咧做咗幾代㗎啦。佢哋點解可以做到咁耐咧？一定咧就要嗰個業主唔會瘋狂加租。如果個業主係瘋狂加租，你點可能做幾耐咧？可能你做幾年就已經捱唔住啲租，咁你就要執笠。咁呢個咧就係呢啲，即係我哋睇翻咧，我哋呢個社會咧我哋即係喺呢度可以生活得好好地但係咧而家好多嘅因素係改變，係要改變嘅。我再講一個即係一個好簡單例子呢度有間係好似有間醬油鋪添㗎，係嘛？有間醬油鋪又係好耐㗎啦，又好耐歷史㗎啦咁入邊啲伙計咧係好有經驗嘅，佢哋煮嗰啲醬油，譬如話咧就好簡單煮嗰啲麵豉醬，呢度你哋如果你識煮餸嗰啲，你就知道啦麵豉醬係好好用嘅，夠平1蚊咁就成可以買一袋你就可以攞嚟煮好多嘢嘅煮排骨又得，煮好多嘢都得咁就係麵豉醬，你可以想像，如果我哋而家呢啲咁嘅鋪頭都冇晒咁第時啲麵豉醬咧就一定淨係啲工廠生產，啲工廠式大規模生產，我哋就冇咗，係啦，就會加入防腐劑唔知可能有時會有蘇丹紅即嗰啲嘢我哋唔知但係呢啲咁嘅老字號咧，我哋就好放心。
係嘛？唔止好放心，同埋因為啲老字號嗰啲員工幾十年啦，幾十年都喺度煮面子醬你諗下，如果佢用咗幾十年嘅時間嚟煮面子醬，佢啲面子醬一定係最好嘅，係嘛？起碼同一啲嘅工廠比較，工廠生產一定係冇得比。但係嗱，呢啲咧就係我哋將會失去嘅，我哋會失去一啲咧價廉物美嘅嘢。呢啲嘢係好普通嘅嘢，呢啲嘢咧嗰啲高官佢哋都唔識煮飯嘅，可能係佢哋就唔知道，佢哋欣賞唔到呢啲價值。但係呢啲咧就係話咧，呢啲係我哋將會失去嘅嘢嚟，呢啲係。咁頭先就問到提到呢個花牌除咗話花牌都係一啲個即係我哋呢個地方特色之外，其實花牌仲有一個咧，亦仲有一個好民主嘅意義喺背後嘅喎因為喺我長大嘅年代咧，我哋周不時咧行出街咧就會睇到啲花牌就係邊個聯婚譬如話陳美聯婚張王聯婚或者係邊個大壽係嘛？嗱，咁呢啲人咧係啲好普通嘅人嚟嘅啫。咁但係咧就喺我哋以前，我哋10幾20年前咧就係我哋一般嘅人我哋遇着咩嘅喜慶，我哋都可以用個花牌，我哋買個花牌掛出嚟係嘛？掛出嚟咁樣咧助慶。呢個係我哋一般人就可以做到啦但係你而家啲樓變成玻璃幕牆你掛唔到花牌，但係咧我哋間唔中咧都會見到啲玻璃幕牆咧佢哋就會咧有啲吊船用啲吊船咧掛一啲即係巨型嘅海報，係咪？或者啲玻璃幕牆咧，佢哋就會有啲嘅電子熒光幕，係嘛？咁喺度咧播放某啲嘅信息。喂，咁邊啲人可以咁樣做啊？一定唔係你同我，一定唔係普通人，係啲大財團、大集團。咁所以其實翻我最初講嘅問題，發展係為邊個發展咧？好明顯就係為啲大財團咯，將啲街鋪拆晒，變成一啲嘅玻璃幕牆嘅商場。呢啲咁嘅發展係為邊個發展？係為大財團，唔係為普羅大眾。呢個信息咧，我諗咧，我哋咧，即係今日呢個咁嘅別開對我嚟講，即係一個別開生面嘅一個咁嘅畫面咧，係可以好清晰帶出嚟。如果呢度有傳媒朋友咧，你嚟採訪咧，你又講唔到呢樣嘢咧，我覺得係你哋失職。